我唔會應承嘅。吓？我哋決定咗唔會喺自己嘅地頭同人比賽嘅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嗰架係86啊！你搞錯啦，喺度比賽唔夠刺激啊！群馬區所有嘅車手都一定知道 Red Suns 絕對唔會喺自己嘅地頭進行比賽。請你唔好怪我拒絕你。仲有件事我要話你知，我哋絕對唔會睇小嗰啲揸86嘅人嘅。喺呢個區域有架866車非常之犀利，佢喺比賽當中從來未輸過。咩話？從未輸過俾任何嘅車。你話佢從未輸過俾任何嘅車？冇錯。既然係咁，你應該同我比賽啦，睇下佢嗰架86快啊，抑或我嗰架86快？咩話？算數啦，賢太。總之唔可以喺呢度比賽。哼，雖然我唔知你由邊度嚟啊，不過你想挑戰啟介嘅話，唔該你翻去練多10年先啦。冇辦法啦。既然係咁，只有夾硬嚟，請你唔好怪我。想話咁樣就可以逼我應承，我就陪你玩下啦。讓開啦，賢太。嚟得好啊！今次你一定要教訓下呢個狂妄自大嘅人啊！嗰啲聲係86嘅 Turbo，出彎都可以跟得我咁跳。呢架係咩車嚟㗎？馬力唔係普通嘢，真係一架好正嘅86。雖然我唔知佢馬力有幾大，但係可以去到咁大嘅馬力，已經相當難控制。就好似揸住一架失去控制嘅危險車輛咁，但係佢竟然可以揸得咁輕鬆，唔得，追唔上，激氣啊！我冇哥哥嗰種觀人於微嘅觀察力，但係呢個人好犀利，再跟落去就會好麻煩。唔好睇小我，爬你頭我絕對唔會手軟。又是搞成咁啊！好在車速唔係太快，今次都算好彩咯。快啲攞個3個板出嚟警告其他車啦！如果唔係，就會俾落車嘅車鏟埋嚟噶啦。